P.O. 除嗱，如果我話 P.O. P.O. 加所有算數得嘅，不過你咁樣計係煩啲嘅。有一個快啲嘅方法就係、因為你已經知道電嘅輸入啦嘛，係嘛？成咯，係啊，呢、個咪就係輸入咯，係咯，就得，係嘛？我講咩？OK 嘛？OK， 即係當然你話呢個 Sir，咁我咪有 P.O. 加咯，得。但係你個付出要好多，你要加好多嘢噶嘛，因為得2分嘅其實，我預你好快計得到㗎。我講咩話？試下啦自己。5分鐘至到你啦，係咪？即係試下，如果唔係你突破唔到，你點計㗎？禮拜三你又做飯，我可以嘅。禮拜三我又真係可以全職。係。但係佢真係好認真嘅。太好啦！太好讚。我都讚你㗎，拜你啊！我哋拜啊！拜啊！我都唔得。即有拜嘅咯。咁3面就。需要多謝。我寫咗我嘅先，跟住我想訂俾你加埋。好。反正我哋嗰啲放喺同一頁㗎喎。我將嗰個什麼？有分過嘅。哦，你想放我？我幫你。咁咪係咯，標計嘅方案。哇！你本身有啲共通㗎嘛，即係你挖落嗰啲。係寫多次啦，啲圖係分開㗎嘛。FS 係 FSP 嘅 P。你完咗呢個盤之後，好。水塘長一棟中公哦，睇埋上面嗰問題。我真係冇玩喎，真係冇玩。中公全實3個月。
咁啊，佢個重點就係話個喺起步嗰時咧，個 back EMF 咧係等於零嘅。所以如果你扣嗱嗰啲個 refresh 你當睇到個 brush 就係即係嗰個探測個內阻啫，即係個 hook drop 啫。咁你當佢冇嘅話 ，B 除 RA 就係嗰個電流，所以個電流一定係最大嘅。平時係 V 減 EA 噶嘛，如果冇咗 EA 就只係得翻個 V 啫。OK， 呢個當探測，如果就算有埋探測，我平時係 V 減 V brush 再減 EA， 個探測即係。我俾電之前係有個探測夾落去，個探測都會 drop 嗰啲電壓。OK， 咁啊，所以我哋最終要加一啲 additional 嘅 resistor 串聯住嗰個 armature 嗰個 winding 嘅，就係個 starter box 即係個起動嗰個盒仔嗰個原理啦。OK， 咁啊，所以個關鍵詞就係你 EA 係零，所以個電流好大。你想點減細啊？加一粒 extra 嘅電阻去減細 ，OK？ 好，跟住 B part 頭先一講咗啦，咁我哋碌落去二嗰度啦。Input current 19.7 ，develop power。咁首先我哋計咗個 EA 先啦，112.6，咁啊 EA 乘 IA 咧，所以我就叫你話係嗰個electromagnetic power 就係嗰個 rotor 嘅。即係 develop power，OK？ 跟住 net power 就係 PEM， 即係你而家計咗呢個啊嘛，你計咗呢個啊嘛 ，OK？ 咁如果你而家要計 output， 所以 PEM 減 PROT 題目俾咗你嘅，係話俾你聽嗰個 rotational loss 係240波旋度 ，OK？ 咁啊計到個 output， 呢個就 output 啦。OK， 跟住 output 再除翻2派 n 除60，咁今次個新嘅轉速係1000轉啊嘛，唔係1200轉咯喎，所以呢度2派大街 n 除60，個大街 n 係1000轉，17.6個 Newton meter， 跟住 efficiency。output 揾到啦，1843。input 係咩啊？頭先我呢度話俾你聽，電啦，成電啦，就係摩打 input。OK， 當然你話output 加 loss 都得嘅，咁但係你要砌翻晒所有 loss 出嚟，自己砌一次都得。咁啊，理論上2分就唔應該麻煩嘅。所以即係一路都係，其實 DC machine 係最難嘅題目嚟嘅，因為好抽象嘅呢啲嘢，OK？ 即係唔係一條公式你跟住代你就做到，係要你諗下摩打發生咩事就再推理出嚟。佢變化好多啦，應該咁講 ，OK？ 但係如果你明咗個結構，就係咁嘅啫 ，OK？ 明先得啦，當然。得未？得嘅，下一題咯。未啊！未得。你話你要揾出嚟，我揾咗俾你。我話幾多錢？4000幾萬咯。係咪？下一題。下一題。2016手，都同心。都係長題目。
先會撳兩個幣嘅。 2016 B2，因為我呢個係 checklist 嚟。有邊3個方法可以控制到 PC 摩打嘅速度啊？公司要求嘅 checklist。輸入電啦，或者你可以講即係加，即或者你可以講加一個 extra 嘅電阻落去啦，即係控制嗰個 in series 嗰個armature resistance 啦。OK， 或者控制個 flux 都得嘅，控制個 flux 其實都改變到嘅。OK， 總之你同呢條公式有關咧，你喐入邊啲嘢就得㗎，因為個 E 點樣喐到咧，你控制個 V 又喐到，控制 IA 又喐到。咁點樣控制 IA？ 你加多幾多電阻落去，減細啲 IA 咯。OK， 我哋一陣睇答案。咁啊，自己試下，自己睇。基本上呢條好似即係啱啱一開始講嗰條嘅，好啊，low 一見到 low motor test 咧，都係搞嗰啲咁嘅嘢啫。轉頭畫幅圖再解釋。試下啦，自己做個方法都係畫幅圖出嚟，逐粒字寫落去條，咁你先理解到佢發生咩事。即係你話我背咗個 formula。次次出呢個方面你就背到啫，唔係你就背唔到噶啦。4V 啊？哦
即係話呢兩個位咧 short 咗死屋。平時我冇寫出嚟嘅。嗱，平時我平時就 V 嘅，譬如 EAIARA 噶嘛。咁如果佢話再有個四屋喺度咧，你可以喺度喺度加翻個 V brush 咯。即係呢度包咗三，即係唔止呢兩嚿嘢，包埋呢兩點就叫 V brush。OK， 因為唔係條題目都咁講嘅，咁所以平時我冇咁同你講啫。如果依條就多咗呢個四屋喺度講，即係會扣多咗四屋。OK。咁你可以話佢係 loss 嚟嘅，因為有電壓，有4A，即係有4屋存在，4A 經過，即係可能只4A 啊細啲啦。OK， 咁其實佢都會有損耗嘅，但係因為我哋揾 rotational loss， 我咪將所有電嘅損耗扣除，剩翻嗰個 power 就係 rotational loss， 因為你冇 output 噶嘛，你嗰隻 motor load test 啊嘛。OK， 所以今次你計嗰時，咁即係等於喺呢度識加多個 V brush， 即係你要再扣多4屋出嚟咯，咁你先會計到個 EA 嘅。係，如果我呢條識加翻個 V brush， 咁你因為你揾 rotational loss 前面都係 EA 乘 IA 啫嘛，咁所以你咪用呢條識揾翻個 EA 咯。哦。係嘛？咁所以個四屋咪相對上係要減多咗四屋。即係如果我冇寫，咁你就當然唔知道 V brush 係咩。而家如果我 V brush 其實寄存喺呢度嘅，咁你咪呢度來4咯。你主要係你最中意揾 EA 噶嘛，咁你咪 V 減 IARA 再減 V brush 就等於 EA。
A1。好啦，嚟查4件事，2016。V3 V2 ，OK，speed control，咁啊，你可以喐個 field current 啦，你可以喐個 armature current 啦，你可以喐個輸入個電壓啦 ，OK， 其實你喺呢度識睇到嘢都得㗎啦。咁呢個就係喐個 flux，即係呢個講緊 adjust 個 field current。咁 E 係咩嚟嘅咧 ？E 其實你望翻咧。E 係同個 V 有關，同個 IA 有關 ，OK， 所以即係喐 V 又得，喐 IA 又得，所以下邊嗰兩個。所以如果你用我哋嘅記憶就係望住條聲，是但喐呢兩個英文字都喐到 N 嘅，但係你唔可以，即係你就唔好直接講話喐個 E， 因為喐個 E 即係唔係你變到嘅嘢，喐個 V 你先會變到，喐個 IA 你先會變到嘅嘢咁講。咁如果寫電流電嚇？都得，你可以喐個 resistor，OK， 但係個 resistor 你係加落去，你冇得減少嘅，OK， 你可以加個 extra resistor 落去，因為其實你可以話喐個 armature current， 這個是第幾年？咁你都係要嗰啲嘢喐先改到個電流。都得，好，跟住咁又係啦。我哋將佢俾你嘅嘢寫翻低先啦。我哋寫喺右邊啦，譬如即係嗰幅圖寫喺右邊咧，應該咁講。因為佢而家又係話做一個 low motor test 啊嘛。咁 low motor test 咧，佢就激發咗啲咩咧？即係第一，佢係shunt 嘅 machine 嚟㗎啦。OK， 咁啊即係我呢度圈翻啦，呢度都有粒，即係佢而家今次第一次見到 rebush 啦。OK， 呢度 RA 啦，呢度 IA 啦，呢度 IF 啦，呢個電流啦，呢個輸入電壓啦。好，咁我哋睇翻題目先啦。題目就話俾我聽，佢入去個電壓係500伏，即係呢度係500啦。跟住入去個電流係4A， 即係呢度係4A 啦。跟住佢入去個 armature resistance 係0.5歐啦。跟住佢呢個RF 嗰粒電阻就500歐啦。OK， 咁有齊呢啲資料咧，基本上佢冇問你，你都可以揾晒呢啲銀數先嘅。OK， 咁啊，梗係揾咗 IF 先啦。我睇答案啦。咁所以佢就計 IF 就500伏除500歐，即係呢度除呢度啦，就揾到 IF。跟住4A 減，今次減咯喎，因為你入嚟呢邊啊嘛，咁所以4A 減1A， 咁 IA 就剩翻3A。OK， 跟住再用呢條公式。不過今次頭先有同學問啊 ，Vbus 係咩嚟？如果你要喺呢條公式度畫上去咧，就加埋 Vbus。所以如果喺幅圖，咩叫 Vbus 咧？就係呢兩點 drop 咗個電壓啫。OK， 咁我當一個電壓寫咗喺度啦。所以係 V 等於 EA 加 Vbus 加 ILA， 即係我哋計一次啦，不如，因為我又係用咗 power 嘅角度去計啦。咁即係 V 等於 EA IA RA 加 Vbus。V 係500，EA 係唔知，我而家想揾。IA 係頭先計到係3A， 3乘 RA 0.5，再加 Vbus 題目話俾你聽係
4喎。OK， 因為我目標而家揾咩咧？我目標要揾 rotational loss，rotational loss 就係等於 EA 乘 IA 嘅。OK， 所以我揾咗 EA 先，所以 EA 咧就等於500減3乘 0.5， 再減4係嘛？即係幾多？即係494，係咩？OK， 跟住 EA 乘 IA 咪494.5，如果冇撳錯啊，冇錯喎，呢度係0.5啊，係0.5先 OK。跟住 IA 係3A， 答案係幾多啊？啱可能啱啊！嚇？1483.5 OK， 咁當然啦，佢又係用咗我頭先講嘅方法，因為呢度入去嘅 power 就咁多，跟住佢揀咗呢個 power， 揀咗呢個 power。V plus 都有個 power，V plus 就係 V 乘 I 都係一個 power 嚟嘅，佢就扣晒呢3個選號，剩翻個選號，剩翻個 power 就叫 rotational loss。不過我都係用翻呢個概念 ，EA 乘 I 就 rotational loss。咁就佢加啲咩落去，你咪扣翻個電壓咪算咯。OK， 得。你邊個國家嚟？中華真係。你哋係覺得好安靜啊！突然之間，你試下攞個對住自己嘅電鋼一分鐘試啦，睇佢翻去睇佢點嘅。唔需要。你頭先話咩？冇咗佢好寂寞啊嘛，你發表下一下。佢係為嚟呢度為呢個大利觀落嘅人。上次一條上次呢條咩？190啊！190，但係根本都仲有190。呢個係咪？今日唔係做190啊？今日做170。今日頭先做咗2題，咁呢題第3題。係咪呢個得唔得？啱啱做第3題，好似198，點解3題？係啊。跟住167咯。今日做咗3題。係啊。依家做緊係好，入唔入？跟住咁我應該 mark 到晒。Yes, no problem。唔理啦，你哋做得咪跟住都係跟住揾咩啊？唔係啊，跟住佢又揾 efficient，
當佢變翻做 generator， 咁 generator 係幾多 output 你要睇翻啦 ，OK？ 咁啊10個 kilowatt， 咁啊所以如果變翻 output， 咪變翻 generator 即係點啊？幅圖就唔係咁樣嘅咯喎，幅圖啲電流就向調翻轉行嘅咯喎 ，OK？ 咁即係輸出咧，今次就係10個 kilowatt， 仍然係500伏，所以10K 除500伏你就會揾到個電流，輸出電流 ，OK？ 咁啊 ，field resistance， drop loss， 總之嗰啲 V bus 一樣，frictional loss 一樣 ，OK？ 咁啊，佢就問你 efficiency， 咁啊 efficiency 係 output 除 input，output 好容易啦，佢俾咗你啦，直情10個 K 就係 output 啦。咁你 input 係咩啊 ？input 就係 output 加所有損耗，損耗有啲咩啊？ I_F square R_F，IA square RA， 嗱記住唔係3A 啦嚇，你要自己計過幾多 A 啦，因為今次個輸出係10個 kilowatt 啊嘛，你咪計到輸出電流，咁呢個電流加呢個電流就係新嘅 IA 嘅電流啦 ，OK？ 得唔得？向咗嗰邊我記住，得唔得？跟住 V plus， 因為 V plus 都係 loss 嚟嘅，所以 V plus 頭先講過係4伏嘅 V plus 啊嘛。咁今次4伏成個 IA 都係一個 loss 嚟嘅，得唔得 ？OK， 所以個 loss 今次多咗一樣嘢，除咗 rotational loss， 變咗有4嚿嘢啦，有 rotational loss 啦，有 V bus 個 loss 啦，有 IA square RA 啦，有 IF square RF。OK， 所以你望到個答案嗰個efficiency 咧，呢度就多咗嘢啦。第一，呢度計咗21A 啦。呢度應該識計啩 ，OK？ 第二 output 加1483.5，1483.5應該係咪 rotational loss 就係啦？跟住 呢個係 IA square RA， 呢個21A 係 RA 嘅。跟住1乘500係咩嚟㗎？記唔記得啊？500伏乘1A 嘅 field current 係咪啊？呢個 field winding loss 嚟嘅。咁4乘21又係咩嚟㗎？今次係呢條題目係新嘅，因為4係個 V bus 嚟㗎嘛，個 V bus 乘21A， 即係個碳產會作到4伏嘅。咁但係今次流經21A 啊嘛，咁咪所以有4乘21咁多個損耗咯。所以損耗係即係會多咗嚿嘢嘅，即比起你之前做嗰條長題。OK， 咁啊，如果你畫翻幅圖出嚟咧。今次就係咁樣行啊，即係呢度一樣啦 ，IF 呢度係1A 啦，跟住呢度係 IA 啦，呢度係輸出啦，跟住呢兩點係仍然係500伏啦 ，P output 係10個 kilowatt 啦 ，OK， 所以 I 就等於10K 除500伏啦。得，跟住呢粒係變咗啦，跟住呢度咧，呢個係 EA 啦，跟住呢度咧係 V brush 啦 ，OK， 得，所以你要計 efficiency 啊嘛，咁呢度有個損耗，呢度有個損耗 ，V brush 有個損耗，同埋仲有呢個係 input 嚟㗎嘛，咁呢度係會走咗嗰個。rotational loss 啊嘛 ，friction 嚟㗎嘛 ，OK， 所以1個損耗、2個損耗、3個損耗、4個損耗就係呢4個啦，1、2、3、4，OK，output 加4個損耗就係 input 啦。咁啊，佢問你扭力，咁啊又係 input power 除翻個轉速，咪就係個扭力咯。咁個轉速佢話咗俾你聽係幾多轉啊？900轉啊嘛 ，OK？ 佢好似話俾你聽900轉，喺條題目度講俾你聽嘅，喺條問題度講俾你聽嘅。咁啊，咁一樣啦。咁你計咗 input 除翻2派
N 除60，你就計到個扭力啦。OK， 即係一樣啦嚇。咁 input 跟住 input 除翻呢嚿嘢就揾到個扭力。OK， 呢度成嚿嘢噶嘛。Define N 除60。3.14就係個派嚟，係自打符即係呢度。3都得 ，OK 嘛？呢個望下啲全片嘅，今日係3題。我哋要急起直追。做埋嘅咧，我做咗2個 topic 啫 ，induction motor 唔係，我仲有一條 past paper 未講。下個星期繼續。俾我望下先。最多我哋影咗答案，翻去自己做。我都係講埋俾埋答案俾你。係咯，即係影寫咗完結咗佢啦。OK， 因為冇乜特別啫。唔使講。今次佢畫埋幅圖俾你，唔使搞咁多嘢。咁佢就叫你 AC 摩打同 DC 摩打好處應該都係即係喺同一個體積咧 ，DC 摩打係細隻啲嘅，同埋 DC 摩打喺 control 個速度咧係線性啲嘅，同埋喺低轉速咧佢個扭力係好過 AC 摩打，傳統都係咁嘅。OK， 咁啊 B part 我望下先啦，佢係一個新 generator， 即係發電機啦，發電機即係呢度輸出會走過去 field current， 走過 IT 啦。佢畫翻同平時我個 平咗喺呢度啫。即係呢個係 E 係大過 V 啊嘛，所以個電流係出嚟呢邊嘅。咁但係佢分咗兩條路啊嘛。不過佢個位調轉咗，所以你見到咁樣行開。其實你將呢個 RF 反翻埋喺中間就遲啲啦個樣。OK， 或者你將呢個褪翻嚟呢邊啦，就遲啲嘅。OK， 總之就喺佢哋兩個之間，即係佢輸出就提供電俾佢兩個啦。OK， 咁啊，所以你160伏即係講緊個 terminal voltage， 即係依度俾緊個電壓出嚟160伏。Output current 係10 V， 咁即係佢俾咗個輸出，即係 generator 嘅輸出嚟啦嚇，同埋佢俾埋一樣嘢，你就係啲電阻俾晒你。OK。咁啊，佢最後計 efficiency 咧，佢將個 frictional loss 都俾埋你嘅。平時咧係咪要你要用 load test 去揾啊？其實所以嗰條易啲嘅，佢齋問你即係個成個 power 個 loss 嘅。咁 OK， 都得。咁啊，所以 field current 唔難計啦。你有呢個電壓。係咪即係依兩點電壓你有啦？即係依個160伏啊！即係依兩點都係160伏啦。160伏經過粒 RF 係35蚊，咪計到個電流咯。跟住 armature current 都係啦。你有依個電流，計唔計到 IA 啊？
加翻埋就係咯。跟住 total generator kappa loss， 逢親電阻都係 kappa loss。我 understand 啦嚇，應該係問緊你呢個電阻啫，呢個電阻嘅 loss I square RA，OK， 因為 kappa loss 通常講緊係個 winding loss 嚟嘅，雖然呢個 field winding 都係 loss 嚟嘅 ，OK， 咁啊呢個有啲尷尬，因為佢就咁寫嘅英文名嚟嚇，不過我覺得你嘅答案應該係 IA square RA 啦，睇睇個答案啦，跟住搞掂咗之後。就問你所有成個損耗，sorry， 問你成個 efficiency。咁 output 你知啦 ，V 你知道啦 ，IA 你知道啦，15A，OK， 即係個 loading current 15A， 咁所以你咪output 咪就係160乘15咯。input 係咩啊 ？output 加 loss， 個 loss 有依個 loss， 有依個 loss， 仲有 rotational loss， 得唔得？齊晒。係個 kappa loss， 你睇下係咪要搭埋個 field winding loss 咧？都可能係嘅 ，OK， 即係如果依條話應該，如果我而家睇個報告嘅話，應該搭兩樣嘢，呢個 loss 加呢個 loss， 咁就穩定啲啦。4分，佢有 C1 啊喎，一定有 C2嘅。呢條送分嘅其實，因為問嗰兩個電流俾咁多分係咪？B 幾多啊 ？B 3，好處唔好處都係 speed control 啦，同埋喺同一個電壓個電流會細啲啦，即係去同一個 loading 啦嚇。得咁啊，同埋喺低速嘅時候咧 ，DC machine 嗰啲 power 都會好啲嘅，即係嗰個扭力都會好啲嘅。OK。傳統嘅好處嚟嘅，所以其實你而家越嚟越多用佢都用緊 DC 嘅，OK， 因為你要諗下，我哋所有嗰啲充電啲嘢其實都係 DC 嚟嘅 ，OK， 能量通常係儲完出嚟嘅方面係一個 DC 嘅。好，繼續。咁啊 ，field current V 除翻個35蚊啦 ，armature current 個 loading current 加翻個 field current 啦，跟住嗰個 kappa loss 係啦 ，RA 個電阻損耗同埋 field winding 個電阻損耗都叫 kappa loss。OK， 跟住就 total loss 就係 kappa loss 加埋個 friction， 所以output 加埋個total loss 咧就係 input， 呢個括弧就係 input power 啦。咁得，所以就係一件難事啦。做咗 C part 喎。C part， 如果我冇理解錯，佢就係問你嗰個起動電流 ，OK？ 起動電流係幾多？咁你參考先講。嗱，後邊仲有4分，佢就話啦，而家即係呢隻嘢，或者佢再 update 有隻 DC motor， 咁啊就轉緊18轉，15 kW。如果係話佢係一隻 motor 咧，呢個係 output power 嚟嘅 ，OK， 200伏就係輸入嗰個 V 嚟嘅，得唔得？咁啊 RA 都係0.2啱，咁啊200伏10派俾佢啦。我就問你啦。如果冇任何 starting resistance， 嗰個 starting current 係幾多和？咁我頭先咪解釋過啦，我當呢隻嘢解釋，其實你當佢 RF 冇用啦，呢一刻。記住而家係摩打係點啊
呢度係個電壓入嚟嘅。咁因為你一起動嘅時候咧，呢、個 E 係消失咗嘅零嘅，所以咧你俾入幾多電壓入去，佢俾200伏入去嘛，直接就會騎晒落粒 RA 度㗎啦。所以你要揾嗰個答案咧，就係200伏除翻0.2，就係會係個起動電流嚟嘅。OK， starting current if low starting resistance is used in the armature circuit， 得唔得？咁所以如果你喺呢個圖啦，即係我畫翻個圖俾你睇啦，即係我畫翻我平時畫個方向啦。即係呢度咧就俾緊200伏入去 ，OK， 跟住咧呢度粒電咗咧就叫 RA， 跟住呢度咧，因為喺起動嘅時候 EA 係等於0 at starting， 所以咧，如果我呢個 IA 個 starting 咧就會等於200除翻 RA， 得唔得？即係 V 除 RA 就係你起動嘅時候嘅電流，因為呢個已經消失咗㗎啦已經，得唔得？所以係好大㗎。你會見到嗰個200除 0.2 就係1000A 嘅成，見到啊？呢個起動電流 ，OK， 得。跟住啦，佢就問啦，究竟我要加幾多電阻先會 limit 到佢係個 weighted current 嘅2倍啦 ，OK， 得唔得？咁啊，即係佢呢度就話俾你聽啦。咁啊，即係佢話俾你聽個 weighted current 咧，佢就 assume 係75A， 即係總之我而家最大咧個起動電流就係150A， 所以你就諗啦，我而家要呢度係150A，OK， 而呢粒電阻咧不變嘅，一定係0.2音㗎啦。而家我就呢度 extra 加一個 additional 嘅電阻落嚟，就問你呢隻電阻幾多先會維持到呢隻嘢係150A？點解呢隻 150A 啊？佢就當因為15 kW 就係當佢個rated power 咁 input power 上下啦，跟住除200，咁總之佢行 full load 嘅時候咧，佢就應該 draw 75A， 但係題目2嗰度咧，你最多只可以行2倍嘅 rated curve， 即係150A 啦。OK， 咁所以咧，你個需求就會變咗咁啦，即係呢個150。咁你咪照咯，咁仍然係起動啊嘛，呢度仍然係消失咗嘅，所以成條數咧就一個電壓2粒電阻，咁即係200除呢2粒電阻 RA 加 R additional 就會等於150A。OK， 咁200除150A， 再減翻0.2音，得唔得？咁啊，就等於1.13咯。見到？就咁啦。嗱，呢個理解咗乜嘢叫 starting 嗰粒電阻，你就理解到啦。咁但係個主力就係呢個嘢係變咗零。OK， 所以你如果唔加呢個咧，個電流係扯得好勁嘅，所以一定會做啲手腳嘅。如果唔係咧，你嗰 feel 即係如果你有 feel 燒冇咧，即燒㗎啦，已經一起動燒㗎啦。得 ，OK， 所以有好多時嗰啲，譬如有啲叫做，你通常有啲控制系統會有啲索掣或者有啲 relay 嘅，你唔加任何嘢咧，嗰粒 relay 你玩兩玩就會燒，即係個索掣會燒 panel 索掣。咁但係一定會有呢啲電子嘢控制住，即係而家新嘅。電子嘢就唔使加電阻啦，你個電壓細啲咪得咯，佢轉喐咗咪慢慢俾翻大佢咯。OK， 咁嗰啲啊電子嘢啦。就係咁啦。
咁我哋聽日做實驗咧，我哋會做翻 full method 啦。咁另外嗰個 AC machine induction motor 雖然我未教，但係我聽日做之前我輕輕講一講咁啊。我 set 好咗俾你哋，其實你 pick 一紮 data 嘅啫。咁之後分析就等我教埋之後就再分析啦。OK， 咁但係聽日都忙碌嘅。首先你哋快手做翻個 full method， 抄翻啲 data 先。OK， 跟住就唔好計數住啦，就即刻我分幾組做埋。因為而家 computer 應該得一 set 多打，好似係得一 set 嘅啫，所以輪住做啦。